同佢嘅父母嘅連結啊！呢種連結咧係由細到大咧，你都一定要經常要去咧補充嘅，要補充嘅呢啲連結，唔係話啊我係你父母咧，我同你一齊咧就個小朋友好有安全感。我見過有啲人我真係見過好多。最經典咧有一幕咧就係、我就冇影低嘅，好幾年前嘅，就係、個爸爸媽咪就推住架車入到嚟地鐵，咁因為佢坐我對面啊嘛，個小朋友就係睇住個手機，個父母兩個就睇住手機。我自己喺度諗，點解要咁呢？所以咧另一次咧係好極端咧，就係、我見到個小朋友男仔嚟嘅，佢應該係混血兒嚟嘅。我一路睇住咧個應該係有個唔知爸爸定媽咪同一齊坐咧。你知唔知個男仔係點嘅？我諗佢有6-7歲，佢係攞住本書睇書。我想講咧，我咁耐以嚟咧，幾乎我真係可以用手指數得出，我喺個地鐵或者巴士係見到有小朋友攞本書睇嘅，係用手指頭可以計得出嘅。喺咁多年以嚟，即係我唔好講啦，就講呢10年嚟，唔好講得遠啦，就講呢10年。我成日都搭地鐵搭巴士噶嘛，我成日留意嘅。我成日都留意嘅。好啦，安全感咧就好似頭先咧，我哋嘅攝影師講，你有冇陪伴咧？你陪伴佢嘅時候係你坐喺側邊，佢去玩，你有你睇手機咧？你明唔明啊？呢啲唔係叫陪伴喎。你有冇同佢傾偈啊？傾偈，其實我已經成日都好強調，你一定要花時間同小朋友傾偈，拜託，真係。你知唔知你肯花時間？你縱使你可能每日只係可能花10分鐘同佢傾偈，你知唔知你咧將來咧減少好多問題出現㗎？個小朋友青春期啊，我都未講到青春期佢哋啲乜嘢啊！哇，話你聽頭都大。